集嘅 Hayley Family，我哋嚟到山上嘅一間寺啊，呢度有超多達摩公仔，但係我哋主要都係為咗做呢樣嘢，就係揾齊唔同嘅印章啊！哇！你哋睇下最後個完成品幾靚！哇 Hayley Family 之關西之旅 Vlog，同我哋一齊探索關西啦！嚟到第3輯啦，我哋今集嚟到聖美寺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ley Family。今集大家睇封面都知啦，我哋嚟呢個吸達摩印仔嘅聖美寺。我唔信。冇做功課嘅人就係咁啦，佢完全唔知嚟呢度做乜嘢嘅。我都唔知做乜好吸到啫嘛。不倒翁你個頭啊！嗰個叫達摩啊！真係俾佢哋激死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個聖美寺啦。咁啊，頭先喺大阪過嚟揸咗大概9個字，就到呢個山上面嘅聖美寺啦。影張相先，1、2、3，耶！鷹頂山聖美寺。入到嚟可以買飛先。我哋喺度做啲嘢。你哋唔使旨意留喺呢間冷氣房度。唔可以有啲人舒服啲。唔得啊！好啦，大家除咗可以喺度 walk in 買飛，其實都可以上網訂咗佢啲飛先嘅，咁啊更加穩陣。因為我哋係臨時改行程啦，所以係即場嚟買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攞完飛或者買完飛之後咧，就會獲得一張呢啲咁嘅嘢。咁大家咧就會沿途咧經過佢啲唔同嘅點啦，就可以吸咧，最尾就會完成一張好靚嘅達摩圖啦。好啦，嚟啦，小朋友，炎熱嘅夏天等住我哋啦。等我哋影張相先。呢個可以自己畫啲金角，唔係自己畫嗰啲達摩。畫佢隻眼係咪？好似畫一隻嘅，係咪完成願望先畫2隻嘅？好啦，個路徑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喺呢度。吓？你點解要一路行上去啊？冇錯啦，就係要行一圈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位都適合影相喎。 1、2、3，燒！影完相我哋就正式行入去啦。好靚喎，其實呢度啲環境都。爽手啲，爽手啲。嗰日天氣有成30幾度。唉，好攰啊！我哋終於揾到第一個印章啦。幫你一願不動堂啊！好啊，吸引啊！你咧要將嘢咧卡落去，佢啱啱好嘅，咁就唔會喐噶啦。我都識。跟住卡落去，好，慢慢拎佢。OK。過啦。第一張，好啦，Point A 第一張吸出嚟就係咁樣啦。係有好多達摩仔喺度啊！姨，你最後有冇吸引啊？有啊，為咗參與嘛。係咯，呢隻係咩啊？呢隻係倒翁。唔係啊嘛，越嚟越多名嘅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度嘅打卡熱點。你哋睇下有幾多達摩？呢度有面達摩場，係呢度嘅拍攝嘅景點啊！都係人哋完成願望放喺度噶。我哋都影張相先。哇！呢度秋天嚟好靚喎，全部都係紅葉嚟嘅。呢啲雞爪戚嚟喎，全部都係好靚。第二個位啊，老婆。我哋嚟到呢度行咗半個咯，差唔多。行咗半個字。聖美寺啊，呢個真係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攞個筆啲水先。好，你哋筆啲水，洗下自己隻左手。唔係倒落呢度，跟住洗下隻右手。好，跟住撥佢咯。你撥啲水落去啦，唔緊要啦。係啦，撥佢啦。係，俾下一個人啦。OK， 調轉擺，係。OK 啦，反轉擺個兜，反轉擺。OK， 反轉擺係。睇下先，大師堂。大師堂入邊供奉嘅係弘法大師。
另外呢度仲有88個小石像。佢有寫嘅喎，第15番國分寺，第16番觀音寺喎。哦，係咪唔同寺入邊嘅神咧？其實係代表4個88故所靈場本呢啲唔同代尊。數㗎，你睇下佢有寫住呢度去到咧，呢度已經去到46番㗎啦。仲有從個靈場揾返嚟嘅沙，喺上面行一轉呢，係啊，就相當於參拜咗4個88柱㗎啦。因為呢啲神像，如果個個都去摸佢，唔小心整爛咗咧，就冇㗎啦，得一個㗎咋呢啲。好啦，你喺度敲下個鐘啦，許下願啦。話媽咪攞個5 yen 啦，係拍拍兩下手，合埋，鞠躬，係 OK，跟住去敲下個啷啷啦，大力撞埋去，向前，係啦，好啦 OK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跟住妹妹都嚟試下。咁到瑩瑩啦，向前撞啊！ OK， 得㗎啦，可以啦，唔該瑩瑩。呢個先係真正嗰個聖美子啊！好啊，入去啦。呢啲係買嗰啲御守護身符，上去睇下。我見左右好似有人整啲嘢。周圍都超多達摩仔啊！有好多唔同嘅御守買喎。你哋有冇留意到呢？其實佢哋啲達摩有好多樣㗎。等我都買返2粒先。買2粒咯，好唔好？哦。俾姐姐超達摩。係，你揀2個啦。一個你嘅，一個妹妹嘅 ，OK。好，睇下。喺佢個底嗰度咧，掹佢個簽紋出嚟。係啊。大家。好，睇下先。睇下。哦，你俾我睇啊！哇，佢寫日文嘅喎，不過有 QR code，我哋陣間掃下啦。你個公仔咧，可以達摩公仔可以擺喺度或者帶翻屋企都得嘅，你中意啦。原本係幾多簽啊？61簽。我哋陣間攞 QR code 睇下好唔好？先生，我見你買一個好大嘅，你要許願喎。而家寫啊，幾大個？我好輕嘅啫喎。我先完成咗願望又有眼，嗱，寫個願望先。願望咩啊？你要帶翻香港嘅喎呢度嘢。係啊，不勞而獲，一夜暴富。考試100分啊！考試100分冇用㗎，唔使讀書考試100分先有用啦。如果你考試咧考格係100分嘅話，你100分咪合格啦。你有冇寫滿分幾多先？滿分100。over 100。不如寫5分啦。考試滿分。即識寫。我睇你考試應該有100分唔到。佢比較悶啲考住咗。你2識唔識寫咧？合加個合字係咪？有禮全家平安安。OK， 好，邊個幫你畫咗啊？睇下你願望。我都要睇下。自尊天天滿座，自尊保辛苦你啦。畫隻左眼，完成咗先畫右眼。係啦，畫一點得㗎啦。係咯，我哋繼續去啦。好啦，琳琳，我哋揾到第2個點咯喎，你識唔識用今次？呢度都得㗎，側邊都有啊，老婆。係啦，入落去，擺好個位，慢慢拎起佢，係慢慢拎起。睇下，哇，好靚喎，好 ，OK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望落去，我諗秋天嚟應該係好靚，而家嚟咧，真係熱死人。揸下邊，唔夠高。我呢度有啲似加拿大，好高啊！
喂，有得吸引仔啊！我見到啦，前面有得吸引仔啊！呢個係多寶塔。等我有吸過印章先，唔知會變成點呢？睇下，哦，好靚咯，慢慢越嚟越靚。而家爭達摩啲眼咧就可以完成咯。你見唔見數唔數到有幾多個達摩仔？吸埋啲眼就完成啦。係啊，最唔係嗰度係最尾。呢個係頭先第一個位。係喎，嗰度都有喎。落去啦，落去啦。咁唔通仲有幾個？係咪啊？我覺得秋天嚟應該幾好喎。夏天真係太熱。夏天太熱啦。我流汗啦。我成身濕晒啦，我想返酒店沖涼。好 ，D point 又揾到㗎啦！哇！又多咗咯喎！之前係咁嘅，再印完咧就多啲黃色啦。跟住我哋嚟到 Point E， 最後一個啦。點解我咁慘？哇，好靚啊！攞出嚟睇下呢啲。好靚喎，你哋吸得好嘛？好啦，有個料膏喎，呢度得㗎啦，我哋又影張相先。簽埋1、2、3 ，OK， 好啦。我都好想跳落去啊！太熱啦！啲人係點擺落去嘅呢啲達摩？而家乾咗先行入去，因為放完因為都好滑㗎。啊，到啦，翻到嚟啦！我哋行咗真係差唔多1個鐘，搭正開始行，行到而家呢個搭11啦。哇，有好多旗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攞住自己地方嘅旗喺度影張相。好啦，今次真係最後一個啦。唔講下覺得佢差啲嘢咧。終於集齊最後一個印章啦！睇下個明信片出嚟係點先。吸埋日子啊！最後我哋吸埋日子做紀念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好靚喎！喂，未睇到。哇，完成啦！你個達摩圖好靚啊，係嘛？最後我哋仲行埋紀念品店，全部都係達摩做主題，聖美子限定嘅咩㗎？松露嚟㗎，松露薯條啊！達摩咖喱，呢個用嚟儲印仔幾好啊！呢個。我最想買唔係嗰啲 souvenir 啊，想買個雪糕啊！你話？你篤住佢食就得㗎啦，你吉穿佢，跟住就可以攞住嚟食㗎啦，超級凍，好凍係嘛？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我哋今日嚟到聖美寺完成任務，將個寺行咗一轉咧，吸咗呢個好靚嘅明信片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就可以嚟聖美寺行下啦，佢係喺山上面嘅，咁個巴士時間表咧就喺呢度，咁啊大家記住咧就自己留意個班次啦。我見班次都幾多下嘅，同埋咧如果自駕遊就方便啲啦，但係佢喺山上面嘅，大家都要預翻啲時間。咁啊好靚啊，呢個咧可以擺喺屋企收藏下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中意搭摩就啱晒啊！呢度呢個真係我覺得幾有特色嘅，小朋友就算而家夏天嚟行咧，都覺得幾好玩，因為有啲嘢好似集齊任務咁樣嘛。但係我覺得如果秋天嚟咧就更加爽啦，因為呢度我見到好多嗰啲漆樹啊，即係楓樹啊，秋天嚟啲紅葉應該好靚嘅。最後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話俾你知啦。我哋關西資料會繼續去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你哋訂閱咗未啊？